各位，最近咧就關於呢個印心果嘅視頻咧，我已經發過好多次啦。但係亦有好多粉絲去問我，佢話佢屋企種咗印心果，但係佢話種咗都食唔到嘅。佢因為熟嗰時候，佢打開佢裏邊係有蟲，甚至佢話呢啲印心果係好難煲得熟嘅。咁今日咧就用我呢一棵樹嘅果，全部將佢未熟嘅都摘晒出嚟，或者係用我嘅方法將佢煲熟，再打開佢睇下裏邊啲果究竟係有冇蟲嘅。摘果之前一定要戴咗手套先，因為呢啲果咧有好多白色嗰啲好似乳膠狀咁嘅液體嘅。就要呢個錢，首先你將呢個桶裝咗一部分水，咁將摘咗啲果咧就放落去，摘過之後再可以入翻少少後咁樣，再放咗喺台嗰度，因為佢好多嗰啲溶液好犀利噶啦，即刻嚟啦，佢黏到嗰啲嘢咧就好難晒啦噶。啲果咧就全部摘晒嚟啦，咁我就用呢桶水就將啲果全部洗乾淨，將佢個表皮洗乾淨。呢啲果咧就曬咗一日時間啦，用呢個表嚟識。首先你要放啲鹽落去嗰箱個底嘅特點一邊佢，就將佢啲果全部放咗落去，可以放少少鹽住裏邊，令佢啲石頭細細啲。咁放喺陰涼嘅地方，咁溫度咧最需要喺25至28度之間嘅溫下邊，咁就好快會熟噶啦。地上印心果咧已經放咗啱啱大5天啦，咁我哋今日打開睇下熟透未先。放咗5日。基本全部都熟透啦，間色各方面都可能冇啊，冇有爛啊喺度嗎？咁我哋切開個睇睇。呢啲果肉係咁嘅啦，係咪？裏邊佢啲色就係深黃色嘅。我哋再攞多一個。但係佢哋用手唔可以用刀都可以嘅，要夠熟嘅話。比較裸身好少少嗰啲果咧，血色就係深啲嘅。再切多個睇下啦。係咪？裏邊全部都熟透，佢唔會爛。如果用咁嘅方法勾嘅話，佢唔會爛，亦都唔會有蟲，係咪？另一個試下睇下點樣先，咩口感啊？佢印心果係好甜，但係佢都有少少沙嘅。如果你屋企咧有種到呢啲咁嘅印心果咧，你就不妨用我呢種方法去噏落去。